地獄有好多，我覺得即係數之不盡，其實每日都發生緊。但係我覺得係一樣嘢係應該要反而要去諗下嘅就係我當唔當嗰樣係地獄咯？如果我唔當嗰樣係地獄嘅話，其實嗰樣唔係地獄嚟嘅，我唔需要衝破。即係你話每個人都有好多地獄㗎，但係你點睇佢？你望住地獄，地獄就望住你嘅。所以我反而會覺得，你當我而家諗啦，我唔覺得嗰啲係地獄咯。我會反而覺得嗰啲係個世界安排俾我喺呢個世界上嘅一堂，或者係咯，我唔會當嗰啲係地獄，所以我覺得我冇衝破過任何嘢，但係我只不過我接受咗一啲嘅，我接受多啲課程，或者接受多啲嘅學習，或者一啲嘅拼圖咁去拼湊咗而家嘅我咯。係咯，好認同。同上係咯，好認同。都感謝呢啲嘅係所謂嘅地獄出現咯，即係可能你細個嘅時候覺得呢一樣嘢係地獄，但係你都感恩，即係有陣時地獄唔係未必係一個仙嚟噶嘛，可能係一個人嚟噶嘛。咁某程度上你感恩呢啲人出現，即係令你成長跨越，反而係要感恩。可能佢都唔係地獄，佢係天使，係咪啊？即係你點睇咯？係啊，係啊。個過程裏邊，我覺得影響好大嘅，因為其實係你每日去，我都入行廿幾年，即係由編劇開始做到導演，你好少見到一部戲係啲人係咁中意啦，即係咁去多謝你啦，嗰個滿足感，除咗滿足感好大之外，令到嗰個責任感都大咗啦。即係以往可能子華神佢有同我講，即係話我哋作為一個電影工作者，我哋唔多唔少有少少社會責任。其實當時我覺得我覺得有嘅，但係我覺得未去到咁大。但係呢部戲令我覺得個責任係大嘅，即係原來透過一個唔同嘅媒體嘅一個創作，係可以去影響好多唔同嘅人。咁我覺得呢樣嘢係以後佢會影響到我以後嘅創作咯，佢會影響到我以後拍嘅戲咯。就原來佢影響嘅力度，佢嘅感染力咁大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佢都影響得我好緊要呢樣嘢。因為我覺得東方家庭，尤其是我哋受原生家庭嘅長大，佢哋受佢哋嘅影響嘅時候，就會發現其實好多嘢都唔願意講。即係其實好多嘢你可能講咗咧，因為我哋每個人都係一個個體啦。我唔知你諗乜，你唔知我諗乜，我就靠你日常嘅反應去揣測你究竟係你嘅諗法係咩噶嘛。咁但係當有好多人佢唔願意將佢內心嘅想法或者佢嘅意圖去講出口嘅時候，而佢所做出嚟嘅嘢就會令就算連最親嘅人都有機會去誤會咯。咁我就覺得大家希望透過呢部戲嘅時候，大家睇完嘅時候，你嘗試下，就算你唔講出口都 OK 嘅，但係你嘗試下去表達咯，即係用有限嘅時間去表達更多咯，即係乜嘢都得噶。我覺得即係我哋聽到好多觀眾佢哋話，我可能我40年冇同個爸爸聯絡，我哋老死不相往來。但係我睇完破地獄之後，佢會話我會試下今晚打俾佢，我會試下約佢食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開始啦，起碼一個開始先。我希望可以感染到嗰啲人去 start up 呢件事咁樣咯。係咯，因為我本身個屋企係都好彩嘅，即係都好有愛啊，好開心，同埋我係一個咩都講出口嘅人嚟。所以對我嚟講，呢個角色好遠嘅嗰個距離。咁啊，直至到演完之後，你話最大嘅得着咧係當然更加珍惜啦，我就更加感恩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我會有一種更加重嘅一種同理心，因為以前嘅我咧，譬如我有個朋友，佢屋企係冇咁好嘅，咁佢去同我申訴，我就會講一啲可能係充滿愛嘅説話。唔係啊，你擁抱下啦，你講啦，即係覺得佢點解會咁樣嘅咧？你哋屋企關係，但係拍完之後咧，我就好深深咁明白一句咩叫做未經別人苦，莫勸別人善。
就係因為我未經歷過佢，可能佢原生家庭帶俾佢嘅創傷，我未經歷過，所以我一味淨係叫佢你唔好咁，你唔好咁。但係而家我經歷過之後，我嘅勸導方法會唔同啦。咁當然我希望佢都會可以充滿愛啦，可以被療愈啦。但係而家就冇咁強硬地，淨係一味叫佢你善啦，你善啦咁樣。